噔，大家好，我係 Melody 啊。見到呢個10萬訂閱嘅獎牌，都知道我今日係嚟找數嘅。因為之前達到10萬訂閱嗰陣咧，應承咗大家要做50問 Q&A 啦。咁但係拖咗好耐都的唔起心肝拍。咁為咗大家可以更加了解我呢個人咧，所以今日我就嚟找數啦。咁呢段片將會拍得非常之長，所以事不宜遲，我哋去片啦。我中文名係譚樂敏，跟住英文名係 Melody 啦。我生日係1997年6月30號，啱啱係香港回歸前嗰一日啦，跟住而家25歲，唉，不知不覺已經有啲老，正式踏入呢個 quarter life crisis 啊！我身高係157cm，冇錯，我係好矮嘅，160cm 都唔到啦，跟住體重就長期喺45至50kg 之間浮動啦。唉，其實以我呢個身高嚟計，可能我都算有啲肥。我係有近視嘅，右眼係450度，左眼係375度啦。跟住平時拍片咧就係戴透明 con 為主啦，有時候想對眼有神啲先會戴 color con。我係冇兄弟姊妹嘅，我係屋企嘅獨生女啦。我而家係冇養寵物啦，但係我係好想養嗰啲細細隻嘅狗啦，尤其是係 Pomeranian 松鼠狗啦。我理論上係識得拉小提琴嘅，咁但係咧中3、中4考到8級之後咧就荒廢咗啦，因為要專心考 DSE 啦。跟住上到大學嗰陣亦都冇 pick up 翻。咁其實最近咧，我一路都好想 pick up 翻拉小提琴呢個興趣啦，因為我覺得都係一個減壓嘅好方法啊。但係一路都的唔起心肝咁做。咁我嘅興趣應該包括而家大家見到嘅拍片啦，我係好中意透過呢個拍片形式同大家傾偈啦。跟住之後，都幾中意睇書同埋寫作嘅，即係我會覺得睇書就係一個吸收養分嘅過程，跟住寫作咧就係將自己當刻嘅諗法用文字表達出嚟，我會覺得係一樣好暢快嘅嘢，我唔識形容嗰個感覺啊，即係好似將心入邊諗嘅嘢寫晒出嚟，個人就好爽啦。唔知呢個係咩怪癖啦？如果有睇開我之前嘅 vlog，應該知道我好中意睇《魚白狼人殺》啦。我知道狼人殺嘅熱潮咧，而家應該冇咁勁啦，但係我係最近先開始玩網殺，並且有少少沉迷咗咯。我最難忘嘅旅遊地點應該係冰島啦，因為我覺得佢俾咗人一種世外桃源嘅感覺，即係同喺香港或者去其他大城市旅遊個感覺好唔同咯。會覺得係一種好似唔屬於地球嘅地方，或者地球原本應該就係咁嘅樣，跟住未受污染咯。但係講到我最中意嘅旅遊地點，應該同好多香港人一樣，就係日本啦。因為自己本身好中意食日本嘢，跟住啲嘢又好啱行，好啱買啦。但係而家啱啱通翻關咧，啲機票勁貴啦，亦都好難搶啦，都唔知幾時先有得去。第一個就係土耳其，因為見到啲氣球好靚啦，好色彩繽紛。跟住我自己都比較少去中東國家旅遊嘅，我印象中係好細個去過一次杜拜啦，同埋其他就係轉機咁樣啦。如果唔係都好似比較少去中東國家旅行，所以想去下啦。跟住第二個咧就係希臘嘅 Santorini 啦，因為見到啲人影嗰啲藍白色小屋好靚好浪漫啦。最中意食嘅嘢 Top 3應該係抹茶、龍蝦同埋魷魚。最中意飲嘅嘢天人茗茶嘅珍珠鮮奶綠微糖酒冰，跟住想冇咁肥嗰陣就會飲913茶王半糖酒冰，係好 specific， 次次都要講一大串嘢喺後邊。榴蓮啦。生蠔啦，我知道好多人中意食啦，但我接受唔到嗰個滑潺潺嘅感覺。跟住我唔食任何動物嘅內臟啦。我驚嘅嘢 Top 3應該係畏高啦、任何昆蟲同埋喪屍嘅。我畏高應該係包埋即係玩過山車嗰啲啦，即係我係一嚟接受唔到高啦，二嚟係接受唔到離心力嘅，所以每次玩咧對我嚟講都係一種貼錢買難受，係折磨多過係嗰種興奮嘅感覺啦。跟住之後，我驚任何嘅昆蟲，尤其是係曱甴同埋蜘蛛啦，即係見到係真係會嗌到黐線，甚至係喊埋出嚟嗰種咯。我係唔可以同佢哋處於同一個空間。跟住第三樣嘢就係喪屍咯。其實我知道喪屍係虛構出嚟啦，但係唔知係咪咧？中學有一段時期係好興嗰啲喪屍嘅小説同埋電影啊，乜都好啦。跟住嗰啲畫面咧，唔知咧變得好深刻啦。跟住我發噩夢嗰陣時，有時候見到喪屍就會好驚咯。係呢樣就係我最驚嘅3樣嘢啦。其實我個人係好細膽，所以除咗呢3樣嘢，我仲有好多嘢驚啦。純粹呢幾個係 top 3咁樣咯。第一個係唱 K 啦。其實我本身咧唱歌就唔叻嘅，但係我純粹覺得唱晒啲情緒出嚟嗰個感覺係好舒暢啦。跟住仲有就係食好嘢啦，即係我每次一唔開心食到好嘅嘢，就可以暫時將啲唔開心嘅嘢忘記咗佢咯。但係呢樣嘢嘅壞處就係，當我食到唔好食嘅嘢，我都可以唔開心一整日，直至我食到下餐好食嘅嘢為止咯。
係呢樣嘢，我爸阿媽啦，跟住身邊熟我嘅人都覺得我好黐線啦，即係可以因為食呢樣嘢係個情緒起伏咁大啦。跟住仲有啲咩咧？仲有我最近係愛上咗 Switch 跳舞啦，Just Dance 啦，有睇我之前段 vlog 都會知道啦。即係我本身係一個運動好差嘅人，但我都好認同運動係可以減壓嘅，所以我覺得喺 Switch 嗰度跳下舞係對我嚟講一個幾好嘅減壓出身汗嘅方式。我最常出沒嘅地方 Top One 應該係中環啦，因為星期一至五都喺中環翻工啦。有時候星期六日都要翻去 OT 添，所以呢個應該係我嘅 Top One 出沒地點啦。跟住其次就係灣仔至銅鑼灣一帶，因為我自己搬咗出嚟住，跟住而家係住嗰度附近啦。加上以前中學係喺黃竹坑嘅，跟住搭一程巴士就係落去銅鑼灣，咁變成咗一個同中學同學嘅聚腳點啦。以至而家約朋友出嚟都成日約銅鑼灣。好，嚟到學歷篇，我大學係讀香港中文大學嘅環球商業學 Global Business Studies。嚴格上嚟講應該係冇啦，但係我出過去 exchange 2次啦，因為 Global Business 個 program 咧本身就包2次 compulsory exchange，所以我係去咗半年美國，翻咗嚟香港半年，再去咗半年丹麥咁樣嘅。依題都好多人問啦，就係當年考到7個5星星咁嘅成績，點解唔揀 medic 走去讀 business 咧？畢竟醫科喺香港10個有9個狀元都會揀啦，跟住讀完出嚟咧就保證有好嘅前途，跟住社會地位亦都高啦。相反 business 讀完出嚟又唔係一個專業，亦都唔知會唔會揾到一份好工咁樣噶嘛。咁但係我嘅原因係好簡單，就係我怕血咯，咁所以係從來都冇諗過讀 medic。呢條都好多人問啦，點解會轉科？其實我都答咗好多次喺唔同嘅 social media，甚至之前咧係拍咗段片去講我點解會 quit U 啦。咁in case 你係新嘅觀眾唔知咧，其實我之前一入大學嗰陣係讀 law 嘅，跟住讀咗1個學期之後就 quit 咗 U， 咁就去咗讀 global business 啦。咁簡而言之嘅原因咧，就係我由中學開始咧個目標都係入投資銀行嘅前台部門工作啦，跟住讀咗 law 幾個月之後，發現自己唔係好適合讀啦，亦都唔想再浪費多啲嘅時間喺自己唔係好有興趣嘅嘢，反而想將啲時間啊心力係 focus 喺追逐我 set 咗咁多年嘅目標咯。咁呢個決定我都冇後悔。咁詳細嘅原因大家可以去翻我嗰段片講啦，有成10幾分鐘去解釋，我就唔喺呢個 Q&A 花咁多時間啦。我中學係讀港大同學會書院，中學發生過咩趣事啊？好多，我諗我而家啲中同仲會記得我當年好中意跳 Bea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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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咯，即係嗰首我擺喺度啦，冇錯就係呢一首戴綠色手套。我甚至中六畢業表演，我係逼咗全班一齊陪我跳呢隻舞啦，跟住我係領舞咯，說來慚愧。中學讀得最好嘅科目應該係英文同埋 Chem 啦，呢2科係我考完 DSE 之後好有信心，一定會拎到5星星嘅。咁英文唔使講啦，如果唔係我都唔會喺呢個 channel 主要係分享英文方面嘅知識啦。咁同埋我覺得佢對我有特別意義啦，就係我細個其實英文唔係幾好啦，跟住係即係透過好長時間嘅堅持同埋努力啦，再加埋一套啱嘅學習方法，咁先令到自己英文一步一步變好，跟住去到考公開試 DSE 又好 IELTS 又好嘅時候係會變得好有信心咯。跟住 Chem 嘅話我都唔知喎，即係中學嗰陣時，總之選修科方面就係 Chem 最有信心咯，即係我又幾有興趣讀。最差嘅科目就係數學同埋 PE 咯。數學嘅話，大家應該會留意到我係從來冇喺呢個 channel 分享過任何數學嘅心得啦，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啲數係100%靠操翻嚟啦，就唔係話本身個數底好好啊，或者嗰啲數感好好，絕對唔係嗰啲人啦。即係我可能一個 topic 我係要操成1000題題目，跟住記得大概個思考方式、計算方式係點樣，跟住去到考試嗰陣時見到類似嘅題目就識答翻出嚟啦。跟住 PE 就唔使講啦，我係由細到大都手腳唔協調咁樣，跟住甚至係呢句嘢好似係出現過喺我小學個成績表咯，直情個老師係話我手腳唔協調咯，係，所以數學同埋 PE 係我最差嘅科目。當年我係有補習嘅，主要咧就係補中英通咁樣啦，即係一啲比較主觀或者語文科目類嘅嘢，因為我覺得數理科目只要你夠勤力啦，你操得夠多嘅歷屆試題，自己歸納到一套規律啊，唔同嘅題型啊，跟住夠勤力咁樣，其實都會攞到高分嘅。但係我覺得呢啲主觀科目唔同咯，即係譬如寫作咁樣，其實唔同嘅系統化考試，佢考官想見到嘅嘢都唔同噶嘛。即係你要知道個寫作框架大概點樣寫先會高分咯。而呢樣嘢係針對每個考試都唔同啦。咁我覺得如果係用咗一個
錯嘅方法或者向錯嘅方向努力咧，其實未必一定會攞到高分啦。所以當年補習就係想睇下冇一啲skills 啊或者框架咁樣係會快啲拎到高分，而唔想自己盲目咁樣付出努力。對我最有效嘅學習方式啊，好難三言兩語講晒出嚟喎。我成個 channel 嘅主題基本上就係拍緊呢樣嘢。等我試下簡短少少咁講啦。咁語文科目方面咧就分兩樣嘢嘅。咁第一 part 咧就係日積月累咁樣 build up 自己嘅語文底子啦。而呢樣嘢我覺得係要系統化咁樣去做嘅。譬如好多同學背字，可能由字典 A 至 Z 咁樣背啦，咁樣就好明顯係冇效率同埋唔係系統化啦。咁我會採取咩方式咧？底子差啲嘅同學，你可以由字首字根去入手啦，即係所謂嘅 prefix suffix 啦。你見到一個英文字係咩開頭或者咩結尾，你就大概可以估到佢嘅意思啦。咁如果係底子比較好嘅同學，可以試下背 synonyms 同義詞啊。咁變咗你喺作文入邊咧，唔會重複用嚟用去都係同一個字咯。咁但係即係背同義詞，你都要小心佢當中嘅微細分別同埋唔同嘅使用方法啦。咁呢度賣個小廣告，其實我都有推出自己嘅同義詞寶典嘅。咁入邊就係話俾大家聽，唔同同義詞之間嘅微細分別啦，同埋應用上邊會唔會要跟某個 preposition 先啱咧？佢到底係及物定係不及物動詞等等等等咧？咁係啦，即係呢度我想強調嘅重點就係語文科目你真係唔可以懶咯，你真係要日積月累咁樣 build up 自己個底子嘅。咁但係要用一個系統化嘅方式，等自己即係唔會即係白費你嘅努力啊。而語文科目嘅另一方面，就好似我上題咁講啦，我之所以會主力到中英通呢三科所謂比較主觀嘅科目，就係我覺得其實每份卷都有評卷員想見到嘅嘢啦，同埋都有啲技巧係可以用到。咁我會叫呢啲技巧，我唔知用捷徑呢個字啱唔啱啦，因為好似有啲負面啊，好似走捷徑咁樣。但係我會覺得你真係要將你嘅努力係擺喺啱嘅地方，你先唔會白費咗啦。咁感覺好虛啦，即係譬如閱讀卷咁樣嘅，有啲人一路都係用一個冇咁高效率嘅方法，譬如係睇晒成篇文，跟住先去睇題目。咁但係原來整體個策略係你睇咗啲題目先係個篇文嗰度揾翻個答案，咁樣做係效率高啲噶嘛。又或者閱讀卷，我都分享過好多次 true false not given 啦，好多同學連佢基本嘅定義都唔知啦，變咗個邏輯係錯咗啦，即係明明係明晒成篇文，但係都會答錯呢啲邏輯三選一題，咁成件事就好唔抵啦。跟住寫作方面，會唔會話專揀某啲文體去操咧？譬如議論文係原來容易高分過你去寫呢個 story 咁樣嘅，咁你可以主力去準備啦。跟住議論文你可能有個框架啊，或者一啲百搭句子咧係可以主力背咗先，跟住再 apply 埋啱啱講第一部分日積月累你嗰啲背咗嘅 vocab 再用埋落去，咁樣其實寫作卷你低分極有限啦。跟住綜合卷就唔多講啦，即係背定啲格式入去啊，注意自己啲語氣措辭啊。而選修科方面咧，我有3樣嘢一定會做啦。第一就係寫筆記啦，第二就係操卷，第三咧就係做呢個錯題簿嘅。咁寫筆記咧，呢樣嘢就見仁見智啦，因為都係一個耗時比較長嘅過程啦。咁如果你已經係中六嘅學生咧，其實我都唔係好建議你由頭開始寫筆記咯。即係佢對我而言係一個好好嘅備課方式啦。我係甚至喺開學前嗰個暑假已經係會 prep 定下一年嘅嘢，就用寫筆記嘅方式幫自己去理解個課題嘅內容啦，同埋歸納啲重點出嚟嘅。跟住操卷唔使講啦，好緊要啦。即係你操得多嗰個卷，你就會知道有啲咩題型係常見啦。跟住針對每一隻題型有啲咩答題嘅步驟或者技巧，先可以幫你攞晒 marking scheme 入邊嘅分數啦。而非常非常重要嘅一步咧，就係對答案。即係你做完啲題目，你唔對答案咧，其實係冇意義咯。你都唔知自己錯喺邊，而即係你睇完自己錯邊啲咧，你就將佢擺晒喺個錯題簿嗰度啦，等自己唔好犯相同嘅錯誤咯。其實呢一套嘅方法咧，我已經拍過好多條片去講啦，我喺度都唔再咁沉氣啦。即係大家有興趣可以去我 channel 嘅其他片睇。咁呢個 topic 我係之前拍片講過啦。咁簡單啲嚟講，我覺得 keep 住動力最好嘅方法就係為自己設立大目標同埋小目標。咁呢度所謂嘅大目標咧，其實係類似夢想咁嘅嘢啦，即係一啲你會覺得好似有啲遙不可及，但係你經過長時間努力又有少少機會可以去 achieve 到嘅嘢啦。咁設立呢啲大目標嘅原因就係，如果你個目標係太低啦，你可能今個月 set 目標，下個月就達到嘅時候，你唔會有一個長期嘅動力喺度咯。而設立小目標個原因就係因為咁，你嗰個大目標好遙不可及，你唔會一路支撐到自己噶嘛。咁所以你要為自己設立啲細細地嘅里程碑啦。咁你達到之後就有滿足感，先可以形成一個正面嘅回饋。
好中意嚟到工作篇，關於我嘅職業啊。其實我覺得自己都算一個 slasher 啦。咁我平時要翻工，所謂嘅正職咧，就係一間美資投行做緊投資銀行部嘅分析師啦。跟住有大家而家見到啦，我喺 YouTube 度拍片，所以我係一個 YouTuber 啦。跟同時我應該都算係一個 blogger 啦，因為我有寫自己嘅 blog 啦，跟住亦都喺 Instagram 嗰度定期會出 post 去教英文咁樣嘅。跟住仲有因為我有 run 自己嘅線上補習平台啦，咁所以我都會 consider 自己係一個補習老師啦。仲有啲咩？同埋我記得我2年前咧係出過本書嘅，所以嚴格嚟講，唔知呢個算唔算一個職業啦？但係曾經都係一個作家咁樣咯。我唔知仲有冇數漏啲咩職業喎，但係應該大致上係呢幾個咯。其實當初開始呢個 channel 咧係有啲無心插柳啦，因為當時香港都比較少依類教育型嘅頻道啊，咁所以係冇話好刻意咁樣想去開設一個 channel 咯，純粹係嗰陣考完 DSE 拎咗7科5星星啦，跟住學校就好多師弟妹啊、家長啊嗰啲走嚟問我學習相關嘅問題。咁一開始咧我仲可以逐個答啦，但後尾就發現問嘅人越嚟越多啦，同埋問嚟問去都係啲重複性好高嘅問題啊。於是乎咧我就諗不如拍段 YouTube 片咁樣一次過 send 俾佢哋睇啦，跟住佢哋睇完再有咩唔明嘅地方咪再嚟問我咯，咁就可以省卻咗嗰啲重複嘅時間啊。咁好彩地咧，拍咗幾段片之後咧，我記得我有一段好長啦，完全冇剪接啦，仲有啲像素勁低嘅片，係講 Cam by Econ 嘅讀書心得，係講咗成半個鐘啦。跟住嗰段片突然間係勁多人睇啦，咁就叫做爆咗出嚟。咁亦都可能係因為當時比較少呢一類型嘅channel 啦。咁總之喺個過程嗰陣時咧，我就無意中發現，原來自己都幾中意對住鏡頭拍片同大家分享嘅感覺啦，同埋都可以從中獲得一種滿足感。原來我拍片係可以影響到其他人啦，即係為其他人帶嚟一個正面嘅影響。咁我會覺得係一件幾有意義嘅事啦。於是乎就一路 run 咗落去咯呢個 channel。好多人都對 YouTuber 一個月可以賺幾多錢好有興趣啦。咁簡單啲答，呢個 channel 淨係靠觀看次數或者靠接廣告賺唔賺到錢咧？可以好老實同大家講，係唔係好賺到嘅？點解咧？觀看次數方面，首先啦，YouTube 咧係每1000個 views 先會俾創作者1至2蚊美金嘅收入啦。跟住其次咧就係我用廣東話去拍我嘅片啦。咁而廣東話喺全球範圍內去計咧，受眾係比較受限嘅。跟住再嚟咧，就係我拍嘅題材咧，係考試為主啦 ，DSE 又好 IELTS 又好。咁其實娛樂性唔係好強啦，亦都係有需要去考呢啲考試嘅人先會嚟睇我嘅片咯。咁所以淨係靠觀看次數咧，其實應該係無法維持生活嘅。而接廣告方面咧，相信有睇開我片嘅觀眾都知道咧，我咁耐以嚟應該係接得1至2次廣告咯。咁有2大原因啦，第一大原因就係我自己本身推咗好多我覺得同學習唔相關嘅廣告啦，而二嚟咧就係嚟揾我嘅人咧都未必係咁多嘅，因為啱啱講咗啦，我嘅 channel 係拍考試啊、英文相關嘅主題啦。咁比起你可能一個美妝 YouTuber 可能會收到好多化妝品公司、護膚品公司嘅邀約咧，咁呢啲我全部都冇啦。咁但係我就有 run 自己嘅線上補習平台啦，咁所以喺度賣個小廣告。如果你係睇開我啲片，你覺得我啲片都對你有幫助，可以為你帶嚟啲 inspiration 嘅，而你又咁啱有考 DSE 或者 IELTS 嘅需要咧，都歡迎去翻我嘅線上平台睇啦。咁基本上 DSE 各科啊都會有筆記啦，跟住 IELTS 就讀寫聽說都會有課程，咁全部第一章節都係免費試讀，亦都有免費資源俾大家下載翻，咁大家可以去睇啦。咁只可以講咧，淨係靠呢個 channel 咧，基本上咧係維生係非常困難嘅。咁但係我就另外有叫做 run 自己嘅一個 business 咁樣咯。呢題簡單，我係用 Final Cut Pro 去剪片嘅，呢個都係一個我好糾結嘅問題啊。糾結個位喺邊咧？首先我都知道咧，我拍開嘅片都係講讀書心得、考試技巧啦。咁拍咗咁多年咧，如果你係我嘅舊觀眾，其實都開始覺得悶啦。而呢樣嘢我自己都覺得好似講嚟講去都係嗰啲嘢，大家會唔會覺得悶咧？咁但係另一方面咧，YouTube 而家嘅演算法咧，好似係我會覺得係鼓勵創作者係喺垂直領域嗰度拍更加多嘅影片出嚟啦，而唔係話好雜不楞乜都拍咁樣。即係我雜不楞乜都拍嘅時候咧，可能嗰個 views 咧就會冇咁多啦。YouTube 唔會將我嘅影片推薦俾啲新嘅觀眾咯。其實呢度都好想徵詢一下大家嘅意見啦。大家會唔會覺得我繼續拍之前嗰啲 vlog 啊，又或者 general 啲嘅英文係對大家有用咧？又或者會唔會想我再做多啲新嘗試，譬如做下街坊片啊，跟住請啲嘉賓上嚟係同我一齊合拍咁樣咧？
即係我知道呢啲嘢可能好多其他 channel 一早已經做緊啦，但係對我嘅 channel 嚟講咧，多數嘅片都係我自己坐喺度同大家講嘢啦。咁我都會想有啲新嘗試，但係又唔係好敢，所以都好拜託大家咧，可以喺 comments 話俾我聽，想睇咩類型嘅片咯。咁我揾到靈感之後，就會喺個 channel 咧嘗試做更加多嘅創新。咁其實當初我想入 investment banking 嘅理由係好膚淺啦，就係啱啱都講過咧，我間中學就唔係咩傳統名校啦。咁我當年讀嘅時候咧，佢係一間好新嘅學校，冇咩人識啦。咁雖然身邊嘅老師朋友爸爸媽都好支持我啦，但係當我同佢哋講話啊，我想入神科咁樣，其實佢哋唔多唔少，又唔係話特登打擊我咯，但係會同我講啊，你都係唔好咁高期望啦。其實可能入到啲唔知乜乜乜，可能比較二線少少嘅科目啊，已經好好咁樣啦。咁當時我就覺得好唔甘心啦，即係人哋越話我唔得，我就越想證明俾其他人睇我係可以做到。咁當然啦，後尾上到大學就冇咁草率嘅，我都係透過做唔同領域嘅實習啦，同埋同好多師兄姐啊喺行業入邊已經工作緊嘅人傾偈，了解佢哋嘅工作性質同埋內容之後咧，先決定OK，我真係要做投資銀行。呢一條又係好難三言兩語講清楚啊！咁我之前都拍咗段 working vlog 啦，入邊咧有比較詳細咁樣講投資銀行係做啲乜嘢嘅。咁簡而言之咧，我而家自己做緊就係 equity capital markets 股票資本市場部啦。咁咧就係幫公司發股票融資咯，就簡單啲咁講。咁做嘅交易主要就有 IPO 啦，大家耳熟能詳啦。Initial public offering 即係一間公司第一次向公眾發售佢嘅股票啦，跟住就攞到資金翻嚟啦。又或者係做增發嘅，即係一間已經上市嘅公司，佢增發更加多嘅股票嚟籌集資金嘅。好多人都話投資銀行係工時長啦，咁的確係幾長嘅，即係正常唔係好忙嘅日子，大概就係朝十晚十啦。咁但係去到好忙啦，股票市場好好嗰陣時咧，我的確試過有幾個月嘅時間咧，幾乎每一日都係朝九晚三啦。個三係講緊凌晨3點咯，咁嗰陣係真係好辛苦嘅。咁但係其實香港都冇邊份工係真係準時收工噶啦，係咪？咁所以以朝十晚十嚟講，我又唔覺得工時長係最辛苦個位咯。我反而覺得最辛苦個位係不確定性啦，即係你唔知自己幾時一忙起上嚟就會冇咗一大段時間啦。尤其是係頭1-2年做嘢嗰陣時咧，基本上係一個隨傳隨到嘅狀態啦。咁所以會變得唔敢約人啦，即係一開始都仲會約下朋友啦，但係後尾發現每一次一約嘅時候，可能就會甩人底啦，就要翻公司做嘢做到3更半夜凌晨咁樣咁。係啦，所以大家如果睇緊呢段片嘅觀眾，你以後係有志投身呢個投資銀行嘅話咧，都可以參考下咯。就係我覺得佢的確俾到你好好嘅回報啦，無論係人工啊，定係見識眼界方面咧，其實都係好優越啦。但係同一時間你要犧牲咗自己好多嘅個人自由時間啦，同埋你嘅 schedule 係不受控咯。我覺得不可控嗰個感覺應該係份工最辛苦嘅位。我會覺得一半一半，但係偏向中意嗰一部分啦。因為啱啱都講過，其實我算係一個 slasher 啦。咁而本身投資銀行一份工咧，已經個工作強度好大啦，即係工時比較長，同埋啱啱都講過最辛苦個位就係不可控性啦。咁所以變咗我唔會話有太多時間去兼顧自己其他嘅身份咯。咁但係我覺得投行呢份工喺作為一個職場新人，佢俾到我嘅嘢係好難有其他工可以俾到我。即係無論係薪酬定係見識眼界，即係好似做嗰啲工作強度咁高嘅嘢，再去做其他嘢，就會覺得其實我都會 manage 到咯。冇，絕對冇整過容，因為識我嘅人都會知道我係幾怕痛啦。我連打針啊、箍啊嗰啲都冇做過啦。唔好提開刀嗰啲啊，即係完全唔敢做咯。我會講，如果有一日我真係老到一個位啦，跟住整容有完全冇痛嘅話，我可能會考慮下咯。但係現階段嘅話就唔敢，同埋都唔係咁想。其實我真係冇乜化妝同埋保養嘅技巧啦，因為識我嘅人都會知道我係幾懶啦。咁化妝方面咧，我就冇出去特別學定點樣嘅，即係我都係好 random 咁樣睇 YouTube 片啦，又冇話特定睇邊個 YouTuber 啦。純粹係譬如我畫隻眼，發現原來眼影我畫到好似一撇嘢咁樣，唔係畫得幾好喎，咁就會上網揾眼影嘅化妝 tutorial 睇下啲人係點樣化咯。着衫嘅風格，我諗都係叫做偏斯文啦 ，which 其實唔係好襯我個人啦，因為識我嘅人亦係知道，其實我都係一個幾粗魯嘅人嚟嘅。跟住我係好中意着長裙啦，個主因咧亦都唔係因為我斯文定係文青風啦，唔係咁樣啦，而係因為我覺得自己對腳好粗啦，所以我就着長裙遮住。
跟住着衫仲有咩風格啊？我都唔識形容自己嘅風格喎。如果大家有留意開我嘅 IG，你可以幫我總結下我呢個到底係咩風格。最唔滿意自己嘅部位，如果成身嚟講嘅話，啱啱都講過啦，係隻腳啦，尤其是小腿嘅部分啦。我係唔知點解我隻小腿係會不成比例咁樣粗咯。我會覺得係我一旦設立咗個目標，就算個目標幾遙不可及，我都會一路堅持努力落去啦。咁我覺得都係我呢種有少少完美主義嘅性格，先令到我做到好多我原本都估唔到自己可以做到嘅嘢。最大嘅缺點，我個人都好多缺點噶喎。咁我諗最大嘅缺點應該就係中意轉牛角尖啦。即係我一諗到啲負面嘅嘢，其實我就會自己困咗喺個死胡同入邊啦。我會諗好耐好耐好耐都走唔翻出嚟咯，跟住就會令呢種負面情緒都可能會影響到自己做其他嘢啦，甚至影響到身邊嘅人。擇偶條件 Top 5，價值觀相近，聰明，高過我，專一，細心。我會形容自己係一個 ambivert 咯，即係外向內向都有啦，但係我會係偏內向啦。即係啲人話分你自己係外向定係內向，就係一個社交場合你要同好多人 social 嘅時候，你到底係拎到 energy 定係覺得係消耗緊你嘅 energy？ 咁我會覺得係消耗 energy 多啲咯。即係我每一次同人 social 完，其實我翻屋企咧可能要 me time 幾個鐘咁樣先 recover 到啦。但係你話我係咪唔中意同人講嘢，或者同叫做唔使太熟但係有少少熟嘅人咧？咁我又好似可以同佢哋講嘢嘅時候獲得 energy 喎，即係我都唔係好識 define 嘅，但我會覺得我係混合型，跟住偏內向嗰一邊，一定係屋企啦。我係一個完完全全嘅死宅女咯，即係我記得我之前3月中過 COVID 啦，跟住之後喺屋企咧係韞咗自己成個月咁樣啦，跟住身邊個個都話隔離啊定點樣韞自己喺屋企好慘啊，但我完全係自得其樂啦。我唔係一個特別中意 social 嘅人咯。即係我唔係嗰啲好孤僻，完全唔需要朋友嘅人啦。但係我會覺得，尤其是人越嚟越大啦，如果要好刻意咁樣去識一啲新嘅朋友，我會覺得好辛苦咯。但係如果係喺一啲機緣巧合之下，好自然識到啲交心嘅朋友，我又會覺得係一種小確幸啊！我唔識點講啊，所以都好慶幸有 YouTube 嘅大家啦。即係我會覺得。我哋即使唔係現實入邊嘅朋友啦，但係大家去睇下我嘅片啦，我透過熒幕同你哋講嘢啦，跟住你哋留言俾我又覆返啊，跟住有時候又會 PM 我咁樣，其實我都會覺得好似同大家係做咗朋友咁樣啦。所以對於我一個都叫做偏向孤僻、唔太中意 social 嘅人，我都好慶幸有你哋呢一班網友咯。冇錯，就係開咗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咁其實一路以嚟，我知道好老土啦，但係即係真係有好多起起跌跌啦，即係一開始開呢個 channel 會有好多 haters 嘅攻擊啦，跟住有好多大家都唔知嘅辛酸事咁樣啦，跟住之後拍片其實都係一個輸出嘅過程啦，咁所以成日都好驚自己唔夠養分啦個人，跟住講下嘢就會冇嘢講啊之類啦。但係我都好感恩呢一個平台俾我認識到大家，即係好似上一題咁講啦，原本其實我唔係一個特別識 social 嘅人咧，亦都唔會話好積極咁樣去識朋友啦。但係我會好多謝呢個平台俾我可以同各行各業嘅人啦，唔同年齡層嘅人都有一個交流嘅機會啦。其實我真實嘅性格可能同鏡頭面前呢個咁活潑咁多嘢講嘅 Melody 咧，係都有幾大嘅出入啦。現實識我嘅人都會知噶啦。咁但係我會覺得佢令我係勇於發表自己嘅諗法啦，跟住我可以將我已有嘅知識啊技巧咁樣分享俾大家，而喺個過程入邊我都獲得咗好大嘅滿足感啦。咁老土講句啦，其實今日去到呢個10萬訂閱咧，都係有賴你哋每一位嘅支持啦。我知道其實有一啲好快紅得起嘅 YouTube channel 咧，可能講緊1-2年嘅時間已經去到10萬訂閱啦，跟住我呢個 channel 咧係而家 run 到第7年先有呢個成績啦。咁你話係咪一個好快就達到呢個里程碑咧？絕對唔係啦。但係我會覺得呢啲嘢又冇得急嘅，即係只要我相信自己做嘅內容係有價值啦，跟住得到你哋即係觀眾嘅認可啦，咁就已經會俾到我一個動力繼續做落去，同埋越做越好咯。咁係啦，即係希望之後嘅片大家都多多支持啦。如果你睇到呢度咧，好多謝你咧花咗咁多時間睇我呢段片，去更加了解我呢個人啦。跟住都係好老土提翻大家一句啦，
我呢個 channel 咧主要係分享 DSE 同埋 IELTS 嘅讀書心得、考試技巧，有時候都會分享英文方面嘅小知識啦。咁大家如果對呢一方面嘅內容有興趣，就記住訂閱我嘅 channel， 開埋隔離個鐘仔。咁同埋都歡迎大家去 follow 翻我嘅 Instagram 啦。咁一個咧就係講英文嘅 melodytam.english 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專講 DSE 心得 melodytam HKDSE。咁仲有一個咧就係 post 我自己嘅個人照 melodylmtam。sorry， 我有好多個 IG account 啦，咁歡迎大家所有都可以去 follow 翻嘅。好啦，再一次多謝大家嘅支持，有機會再拍片同大家分享啦，拜拜。